呢度真係唔係咁簡單。大家都好準時啊！我哋開始上堂。咦？飛人嘅時候遇到突發嘅緊急狀況，要嗌幾多次 Mayday 咧？周欣同學3次。如果喺惡劣但係尚可控制嘅情況之下，咁又點啊3次 ban。差少少啫，不過 good try 嘅，係嗌3次 pan pan。航空飛行咧比較複雜㗎，如果冇記性嘅話咧，會好危險㗎。香港五輪工學院設有航空實驗室，俾我哋嚟揸飛機，加強我哋嘅記性嘅。不如我哋而家一齊去試下。呢個飛行模擬駕駛設備包括控制桿同軚盤，可以俾你哋試下喺香港嘅上空飛行。你而家試下由大嶼山揸去香港機場。我真係未試過揸咁大架飛機喎。周欣欣夠鐘行啦，要去幫手拍片啊！哇，咁快我已經到咗香港國際機場。雖然我哋嘅起點未必一樣，但係呢度嘅課程咁多元化，無論起點喺邊都好，我哋都可以一齊，甚至乎更快衝線。搞掂，辛苦晒各位，可以放假啦！咦？乜咁啱嘅？咦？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喺度曬緊太陽啊嘛，喺呢度曬太陽啊？同埋喺度諗緊今年嘅遊學團，我應該去馬來西亞浮潛啦，定係去澳洲睇袋鼠啊？切，扮晒嘢。失禮晒。冇事嘅話，不如一齊食 lunch 啊！好啊，唔該。要咩啊？要個熱咖啡漢堡包啊？你咯。我都要個漢堡包加雞翼啊！咦？有冇人話你似 YT 啊？咁要多杯凍檸茶就好甜啊！唔該。喂，間共演茶成點啊？啱唔啱班學生讀啊？呢度教學資源豐富，學習環境舒適，咁多種課程可以揀，好啱同學仔讀。一個字，絕！既然都 mission complete 啦，我想繼續留喺度，認真讀書。吓？喂！ Own your future now。